文啊，陳美玉揾你啊。好，請注意邊一位係關學文先生，陳美玉揾你。大家注意，邊一位係關學你啊 ？Hello， 請注意啊！邊一位係關學文？下一位陳美玉揾你。留意下，邊一位係關學文先生？關學文先生就揾緊你㗎。咁啊，關學文先生，希望你聽到個訊息之後啦，馬上到我哋嘅台上面，陳美玉小姐揾你係有緊要事㗎。今晚晚會馬上開始。請各位就座，今晚嘅聯歡大會馬上開始。多謝各位，好歡迎各位嚟參加我哋今晚嘅全球之友校友大會，尤其是我哋本地嘅校友同埋本地嘅各社會賢達同埋嘅傳媒朋友，每一次都咁嚟捧場。咁而家呢，我哋就迎接一個歷史性嘅時刻，我哋請大家一齊嚟倒數開始，俾個咧掌聲。10、9，大家一齊嚟，8、7、6、5、4、3、2、1。請大家俾啲掌聲歡迎我哋嘅開幕儀式。首先呢，我哋知道呢，
今晚係一個難得嘅聚會，係全球性資融校友大會。咁我哋根本係我哋近年咧就每2年嚟組織一屆啦。咁尤其是咧，今年咧係好特別，我哋得到100多位全世界各地嘅校友嚟到齊集雪梨，所以我哋有知融心雪梨情，大家嘅情係知融，所以能夠聯繫在一起。咁我哋尤其是咧，你知道，當佢哋各地校友咧係去旅行社交旅行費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嗰啲係澳幣咧好高噶嘛。咁佢哋知道旅行社話：哇，我3個月前嚟問價，咁而家又貴咗咁多，係嘛？咁樣旅行社話：咁你去唔去先？我哋知道以前咧就有所謂我哋以前咧後生嘅時候咧就話。我哋有一個好通行嘅，尤其是1960啊50年代咧就有話：生命誠可貴，愛情價更高，若為自由故啊，兩者皆可拋。咁但係而家咧就面對呢個 travel agent 嘅時候啊，要交旅行費啦，咁啊點啦？咁呢就係澳幣誠然貴啊，真係好貴啦，唔怪得有好多人要縮沙啦，係咪？但係唔緊要，點解咧？友情價更高啊！諗起我哋嘅知融嘅友情，係冇錯啦。所以咧，若為知融故啊，不惜燉荷包啊！大家俾啲掌聲就真係鼓勵我，後腿沙晒啦。好啦，而家我咧在座咁多位資深嘅校友，邊度輪到我呢個後生仔喺度講話係咪？而家我就先請我哋各地校友嘅司儀上嚟同大家見面。請我哋嘅司儀團上嚟。俾大家俾啲掌聲。請北加州加拿大嘅李賢華校友。請南加州嘅林晚霞校友。我哋有請黃祖瑞校友同埋北加州嘅鄧慧英。大家俾掌聲啊！大家唔好羨慕我啊！我咁多如花貌美嘅嚟伴我一個，真係我唔好意思啊！我都唔敢講啊，真係唔好意思講啊！咁而家咧，我哋請除咗呢幾位司儀今晚嚟落力幫我哋助興之外咧，我哋又而家開始，我哋又請下我哋各地嘅校友會代表，佢哋係對今晚嘅大會係非常之多嘅貢獻嘅。而家我哋有請越南理工校友俱樂部張世豪團長同埋佢嘅代表，請張世豪校友。張世豪校友，跟住我哋請加拿大資融校友會小組蔡柏明組長同埋佢嘅組員。跟住咧就係美國北加州資融校友會林漢明耀會長係代表會長嚟參加我哋嘅大會，請林漢校友。美國南加州資融校友會吳月珍會長同埋佢嘅組員。同埋中國廣州資融校友會雪梨小組嘅許雪清組長。好難得啊！我哋廣州嘅代表許雪清嘅校友咧係好難得㗎，難能可貴嘅參加我哋今晚嘅全球大會。跟住我哋請台灣資融校友雪梨小組劉克義組長，雪梨小組黃振任組長。跟住係澳洲雪梨資融校友會曾日平會長。澳洲墨爾本資融校友會現屆會長呂長鏡校友。澳洲南澳資融校友代表陸玉成校友。澳洲昆士蘭省資融校友代表張乃光校友。同埋澳洲西澳省資融校友代表吳靜英校友。請大家俾啲掌聲歡迎咁多校友遠道而來參加我哋今晚嘅盛會，我哋係非常之覺得
光榮嘅，同埋因為咧有咁遠道而來，有啲甚至係大半個地球過嚟嘅，尤其是我哋知道咁遠水路嚟咧，佢哋大家都係痛快之人啊！點解係痛快之人啊？因為咧交旅行費咧就心痛啦，係咪？澳幣咁貴，咁但係咧嚟到之後見到睇到佢哋個個面上咁多笑容，我哋幾快樂咧，係咪快快樂樂啊？又痛又快，所以係痛快之人啊！痛痛快快啊！佢哋痛快，我哋亦都痛快，痛快如痛快，所以大家都痛快。今晚盡興而歸，大家多謝大家。而家我哋請大家俾啲掌聲，然之後我哋就宣佈今晚嘅節目開始啦。請大家各位代表同埋司儀都係就座，請。再来一个，我就再来一个。只要你喜欢，从来不会有借口。